一個額外嘅咧，我想知嘅。而家我哋成日講新疆棉咧，其實喺你嘅業界嚟講咧，有冇咩特別嘅象徵意義㗎？我其實國內品牌裏邊咧，亦都係有幾隻牌子嘅。但係如果講嘅話，基本上咧棉嚟講咧，就新疆棉咧係最好嘅。係拍住咩咧？即係以前好似未改革開放之前咧，就進口咧呢個係巴基斯坦棉。咁即叫做簡稱做巴沙，咁巴沙咧嗰個質量咧就係最好嘅啊！但係隨着咧就改革開放之後咧，同埋嗰個畜牧業啊、養殖業啊發達咧，咁新疆嗰邊咧產出嚟咧，嗰啲棉咧係最優質嘅。咁如果各位咧有任何咧關於棉嗰啲提問咧，可以留個 comment 咧喺下面呢段片嗰度嘅。咁希望咧俾多啲資訊各位啦。咁我哋喺作為一個消費者，如果我哋多啲常識，起碼我哋付出嘅金錢係買到相等值嘅質量嘅產品咧，係最理想嘅。拜拜。拜拜。